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兒童不宜嘅意粉。哦，咩兒童不宜呢？其實因為係伏特加番茄意粉啊，加咗伏特加呢，我就唔係太建議小朋友食嘅。咁啊，雖然呢啲酒精已經煮好晒㗎啦，不過呢嗰啲味道可能佢哋唔係太中意，同埋呢今日呢一個意粉呢係會有少少辣嘅。咁啊，所以各位 Auntie Uncle、爹哋媽咪，今日呢一個意粉係煮俾自己食嘅。好，即刻開始。第一時間咧，我哋就要煲滾咗一個熱水先，然後咧就加啲鹽落去，咁啊煮呢一個意粉㗎吓。咁啊，今日咧我就用咗呢一個penny啦，就係長通粉啦。咁我呢一度咧今日係做2至到3個人嘅份量嘅。OK， 咁啊我已經係煲咗個水㗎啦。而家咧我將嗰個意粉咧放落個水度先。嗱，有一樣嘢要話俾大家聽㗎，咁我哋今次呢一個意粉咧，記住咧就係要滾水嗰陣時落去喎，同埋咧落咗落去之後咧，記住要攪一攪，仲有就係記住跟住咧你買翻嚟嗰個意粉嘅包裝嗰個煮嘅時間去做㗎吓，咁啊咁樣咧嗰個意粉咧就會 perfect 啦。少少 tips 啦，如果咧你想嗰個意粉咧個咬口再好啲嘅話咧，包裝如果叫你做12分鐘嘅，你就煮10分鐘 ，OK？ 我啊計時啦，切啲配料先，我咧就係用一個洋葱嘅吓，咁我哋咧將佢切開一半先啦。嗱，咁你見到咧有少少呢啲咁樣嘅老咗嘅洋葱，我哋就唔要啦。跟住咧，我哋係切粒嘅。好，切咗個洋葱啦，跟住我哋咧就係切蒜頭啦噃，跟住我哋就將佢切一切細粒啲啦。OK， 我哋咧唔使切得太過碎啊，我哋唔係要溶啊，我哋只不過咧想切佢細粒少少嘅啫。好，切完蒜頭再切煙肉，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用嘅煙肉啦。假如你想個味道再濃啲嘅話咧，你可以用意大利嘅 pancetta 去做嘅。但係如果你連煙肉啊，或者唔好話 pancetta 啦，都冇嘅話咧，你可以用普通嘅平時出去買嗰啲 ham 啊、火腿啊去做都得。不過咧，佢啲油份咧就真係冇咁滯嘅嚇。OK， 咁同埋咧個味道真係爭好遠嘅，所以咧我建議大家至少咧都要用煙肉去做。好簡單啦，咁啊呢一度成頸啦，咁啊搭埋佢，咁我哋咧其實要切佢一條條嘅啫。好，咁啊搞掂咯噃。嗱，如無意外咧，你搞掂晒你所有嘅切剁嘅嘢之後咧，你嘅意粉咧就應該係啱啱就煮好噶啦。嗱，我啊實時計嘅，我咧就剩翻1分鐘嗰個意粉就得啦。而家我就去處理個意粉先，咁啊轉頭咧我哋基本上可以開始煮噶啦。好啦，處理意粉，揾個筲箕裝住佢先。啊，好靚，好靚，好靚。嗱，跟住咧，我哋有啲意粉水喺度噶嘛，係咪先？喂，煙霧彌漫啊！我哋留翻一杯意粉水。嗱，其實咧，呢一個咧都係你以後咧煮意粉咧應該有嘅習慣嚟嘅。因為咧，如果你煮意粉嘅話咧，嗰啲意粉水咧，其實用嚟煮汁咧係 perfect 嘅嚇。無論你用唔用都好，我覺得咧。你自己有咗呢個習慣之後，你有嘅話咧，你咪用嚟煮汁咪更加好咯。冇咧，咁啊真係拿手唔成勢㗎啦嚇。咁啊，所以咧留翻一杯 pasta water 就 very good 啦。所有嘢都 ready 啦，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煮咯噃。嗱，煮嗰啲配料咧都有啲步驟㗎。首先咧，我哋要搞嗰個煙肉先，因為咧我哋要將佢個油份咧逼出嚟嘅。基本上咧，你可以凍鑊落，咁跟住咧，佢嗰啲油咧就會逼得更加好嘅。嗱，我哋冇落過油喺嗰個煎 pan 度㗎吓。咁而家咧，你就可以用呢個中火，等佢慢慢呢啲油逼咗出嚟先。好啦，咁啊啲煙肉咧，你會見到佢開始有少少啡色啦。咁我大概咧就煮咗佢3分鐘到啦吓。跟住你見到啲油咧出咗好多咯噃。咁我哋而家咧就落第2樣材料，就係個洋葱啦。哇！一落洋葱嗰個味道真係好香。而家咧我哋就有嗰啲洋葱咧喺度煮，咁啊煮到咧半透明咧，咁我哋可以落呢一個蒜頭㗎啦噃。好，大概煮咗2分鐘之後咧，咁我哋可以落呢個蒜頭啦。
因為咧嗰啲洋葱都已經半透明咯喎。嗱，蒜頭咧我哋唔會爆得太耐嘅，因為咧如果你煮得太耐嘅話咧，佢就會燶啦燶咧就會苦噶啦嚇。咁我哋都提過大家好多次噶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只不過咧係想炒一炒個蒜頭嘅香味出嚟嘅啫。當你聞到個蒜頭香咧，咁啊即係 ready 啦。然後我哋咧就放呢一個辣椒碎啦，再兜一兜佢啦，等嗰啲香味又出嚟嘅。跟住我哋就落我哋嘅伏特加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一落到咁上下咧，佢已經俾啲洋葱索晒啦，咁啊即係啲味道咧已經係入咗啲洋葱度噶啦。同樣咧，我哋要聞下，仲聞唔聞到啲酒精喎？聞到咧，即係話佢已經係蒸發晒噶啦。咁咧，你而家就可以落其他嘅配料啦。罐頭番茄蓮汁，跟住忌廉，然後咧我自己咧就中意加少少 pasta water 嘅，因為咧嗰個意粉水咧就入邊有嗰個澱粉質落咗落去啦，咁啊所以你去煮咧嗰個醬汁係會再結啲啦，同埋咧因為我自己落咗鹽落嗰個意粉水度㗎，咁啊所以咧佢嗰個味道咧又可以調校翻嘅。咁啊當然到最後咧，你都要落翻啲鹽啊，或者黑胡椒粉啊，去調翻你自己中意嘅口味出嚟嘅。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繼續用中火去煮佢啦。咁我哋要收一收汁㗎嚇。咁啊大概咧我諗你煮2至3分鐘咧，或者視乎你個人嘅喜好啦，嗰個汁嘅結度係幾多。咁啊但係大概2-3分鐘咧，我都覺得係差唔多㗎啦。咁我哋收一收汁先。好啦，我大概咧收咗3分鐘咧，咁就差唔多㗎啦嚇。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試一試個味咯喎。正，不過咧可以加翻少少鹽嚇。撈撈佢先。哎呀，瀉咗。好 ，pasta，yes。跟住咧，你可以校翻細火啦。咁我又唔想煮佢太耐嘅。哇，正啊！食得㗎啦。食嘢。哇，好開心喎！因為咧，我真係太耐冇食過辣嘅意粉啦。屋企嗰啲小朋友唔食得辣啊，所以咧，哇！呢個簡直係我舌頭嘅假期啊，係又有伏特加啦，又係辣㗎啦，so happy。跟住咧，仲要放咗一啲咧，咁啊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啦。最後一啲咧 oregano 喺度嘅，咁啊意大利香草啦放上去啦，顏色又好睇啲，個味道咧又係唔同啲嘅噃，咁啊睇你自己中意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食嘢啦！